大家好，今日咧就係去到第13課啦，係總結同埋重溫，係咁樣啊！呢個應該係我最後一個視頻啊。在今次嘅視頻裏面，我都有好多都唔需要我點講嘅，係主要你大家睇翻啲影像，然後再去思想下，你係從每個影像裏面學咗啲乜嘢。你可以重溫如果係太短嘅，你要思想耐啲嘅，你就停一停喺個圖像嗰度，再思考一下你學到啲乜嘢。好，咁最後咧就有個 QR code 嘅，希望大家咧就俾啲意見我喺今次嘅課程裏面，我有咩可以改善嘅地方，所以下一次我做嘅時候，做視頻嘅時候或者做主學嘅時候，可以更加改善。好，我哋開始。首先我翻呢個圖畫，呢個圖畫就係我成個課程裏面係講嘅4個嘅齒輪，佢都係一連扣住嘅，係裏面講咗學務啦，學務裏面去帶出3個嘅齒輪啦。冇咗學務，其實呢其他3個齒輪係唔會喐，亦都喐得唔好嘅，係會有偏差嘅。因為我哋學務，因為我哋不斷學務神嘅同在，神嘅引領，我哋學務去聆聽，去順服。其實呢樣嘢係最重要，因為有啲嘅時候，可能我哋做嘅嘢有偏差，但係當我哋係有學務去聆聽、去順服，而係付諸行動嘅時候，在我哋嘅偏差底下，仍然神係會補足，仍然神會喜悅。所以當我哋有學務嘅心去到熟練嘅操練，每日同佢有安靜嘅時間去睇佢聖經，去明白佢呢個說話嘅時候，可能我哋所認識嘅，我哋所領受嘅可能有偏差，但係當我哋靜翻落嚟，神嘅聖靈會同我講說話。當我哋有學務嘅心去到團契裏面同弟兄姊妹相交嘅時候，佢會點明，佢會指示，佢會引導我哋點樣同弟兄姊妹相交。當我哋有學務，同樣一個學務嘅心去服侍人群嗰度，當我哋學務去嘅同在，去引領嘅時候，我哋踏出呢個服侍嘅地方嘅時候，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自己嗰個認知嘅心腸嗰時候，我哋更加有正確態度去到接觸不斷每個人。好，咁我就以下咧就我都開始都唔會講咩說話，但係會用一啲嘅圖像再一次掀起你對每一個嘅圖像喺今次嘅主日裏面學到啲乜嘢。好，我而家開始。
好啦，最後就希望大家都有個好好嘅feedback 咧俾我啦。咁啊，呢個就係個 QR code，你可以用你嘅手機影一影呢個 QR code 嘅時候，你就可以去到嗰個 Google Form 嗰度俾我 feedback。好希望有機會再喺呢個 YouTube 平台再見多謝各位。